26年7月29號下晝4點半食下午茶，唔係麥當勞食壽司啦。小童推薦俾細佬食，叫咗個烏冬下午茶40蚊，我就食拉麵下午茶40蚊都係。而家呢度都有辣三文魚、棍辣，但係好唔好食先試一個。蟹肉甜蝦配塔塔醬，呢個都試12蚊。佢過嚟嗰陣時爭啲啦，我個拉麵餐已經到咗啦，但係應該唔似上次嗰個麵豉湯底冇咁深色，應該係變翻正色。落豉油喎，落3支3扣。呢個係大啲嘅圖，辣三文魚。呢個烏冬餐，叫咗呢個炸蝦牛油果卷12蚊2件，都抵啊！呢個叫埋七味粉同埋薯條，到咗1包，仲有第2包。原來呢個咪真係等於呢個，叫多咗低啦，一樣。咦唔係喎，個牛油果細好多嘅喎，呢個牛油果大好多。呢個係辣三文魚。呢個係蝦加蟹，個辣味三文魚唔辣，得極少辣，真係好少辣。落咗綠茶粉同埋七味粉，薯條到咗，係熱嘅，有啲熱氣。呢個就跟翻嘅，呢個就12蚊2件，你一細到個牛油果都少。嗱，如果呢度開10點幾、11點，咁而家4點幾，咁呢碟嘢都可能等咗5個鐘咁滯。加埋呢度係唔凍嘅，係完全唔凍嘅。咁即係呢啲又冇菌，咁你自己心照啦。咁你食安局都唔覺得呢啲係食安問題，唔立法，呢啲要罰錢，咁邊個會嚟呢啲嘢呢？OK，清晒。最好食都係薯條，最熱。個拉麵就冇上次個湯底咁好味，呢個應該係原味嗰個，但係好油嘅都係，好結身。個辣味三文魚唔辣，普通，唔使再試。嗰個蟹同蝦嗰個都 OK。呢啲帶返屋企抌，環保，飲埋啲茶。計啱咗147。